大家好 ，welcome to 我 Bowie 嘅 channel。今日想同大家拍嘅咧，又係美妝開箱片啊！但係今日要拍嘅咧就係開箱大陸品牌啊！相信好多人咧化妝都係會用一啲歐美啊、日本啊、韓國啊、台灣嘅一啲化妝品，大陸嘅 brand 咧相信真係冇乜人用過。咁所以咧，我相信好多人咧都會抱個疑問就係、好似冇乜人用喎，係咪唔好用㗎？好多疑問。咁所以今日咧，等我同大家開箱一下啦。咁咧其實咧一開始點解會接觸到呢個 brand 咧，就係因為我有時做嘢嘅時候咧，我見到有一個化妝師咧有用佢嘅眉筆啦同埋遮瑕盤啦。跟住我傾偈嘅時候先發現原來係內地 brand，但好似效果都唔錯喎咁樣。咁先開始知道咗有呢個 brand 啦。咁跟住後期咧有陣時碌 IG 咧見到有啲日本 blogger 都有介紹佢啦。咁同埋佢淘寶啊同埋內地有勁多分店啦。咁跟住我先開始去購買佢嘅 product。咁所以咧今日就想同大家去猜下，究竟佢嘅 product 咧係伏啊定係都有好㗎啦。咁所以今日想知嘅咧就一齊同我去片。咁我而家咧已經搽咗自己嘅護膚品啦。咁而家咧可以正式用 Judy 嘅 product 啦。第一個用佢哋嘅 product 咧就係一個潤澤妝前霜啦。而呢個潤澤妝前霜咧就係幫你皮膚做到一個打底，令到之後咧個妝可以 last 得耐啲，同埋冇咁容易卡粉嘅。咁佢打開咧係咁樣嘅，咁係一個偏橙嘅質地啦，係 cream 狀嚟嘅。咁你試一試啦。先講一講呢個妝前霜嘅一啲成分啦。其實佢係冇一啲任何唔可以用嘅成分啦，而且佢亦都係冇酒精嘅。另外咧佢仲有好重嘅保濕成分，咁所以係對你皮膚嚟講係好嘅。不過佢係有一個香精啦，同埋一個防腐劑嘅，咁所以其實可能都會對你嘅皮膚造成刺激啦，或者係令到你嘅皮膚敏感嘅。而我個人認為咧，佢個質地係偏油黏粒嘅，同埋太油性，所以我自己之前用佢咧，我係覺得我會容易生粒粒啦，而且咧搽完佢之後咧係會令到個皮膚咧有一層好似好厚重嘅質感嘅。其實而家我搽完佢之後咧，我係覺得好潤啊，同埋令到我個皮膚覺得似粒太厚重，我係覺得唔舒服嘅。咁所以我係唔推薦大家用佢嘅。5分入面咧，我會俾2.5分佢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之後就用呢個 foundation 啦。咁呢個 foundation 咧就叫做雲潤無瑕粉霜啦，咁就係82蚊人民幣嘅，而且佢有5隻顏色嘅。咁我哋而家要嚟試下佢啦。咁我覺得咧，呢個 cream foundation 咧，其實喺網上面嘅評價咧都係好壞參半嘅。有部分人咧就覺得哇，佢真係持妝持得好好啊，呢個啲 product 真係好好用啊咁樣啦。我個人咧其實就係屬於覺得佢呢啲嘢唔好嘅嗰一半人啊。咁點解咁講咧？就係因為首先我覺得佢係會容易令到你嘅皮膚生粒粒嘅，因為我面頰呢兩旁咧其實都偏敏感嘅，我自己皮膚本身。咁所以當我用嗰啲 product 係唔好咧，我皮膚好容易反映出嚟就係會生粒粒啦，同埋我覺得痕啦。咁我嗰陣時用佢咧，我就真係用咗佢幾次。你見到我有啲擠過嘅痕跡，你就知我真係有用過佢嘅。咁但係用完佢嗰幾次咧，我都係面頰會生粒粒啦。咁所以我個人就唔係太建議啦。同埋第二點就係佢真係持妝，我覺得還好。一開始其實點解我會接觸到佢咧？就因為有一次我翻大陸做嘢，咁我就經過一間鋪頭，咁嗰陣時佢哋啲 staff 就幫我用佢嘅 product，真係上完個妝試過一次，我先買嘅。咁嗰陣時我就用佢咧，我覺得即時搽完出嚟個妝感係幾靚嘅。但係咧，我翻到香港試隔可能4-5個鐘啦，我已經開始甩啦個妝。咁即係其實證明佢唔係真係可以持妝持到24小時咁耐咯。咁所以我自己個人咧，我就唔建議買呢支 foundation 嘅。5分我會俾2.5分嘅啫。去到遮瑕方面咧，其實我自己本身咧係有2個 Judy Dore 嘅遮瑕盤嘅。咁咧首先講呢一個正方形呢一個啦。呢個遮瑕盤咧，其實我一開始接觸佢咧係因為我做嘢嘅時候有啲 makeup artist 都有用佢啦。咁我就發現其實原來佢係真係確實唔錯嘅。咁我自己後尾買嚟用咧，都係用到咁誇張嘅。你見我已經用到冇晒咁滯，你就知我真係有認真用過佢啦。咁而家我試下用佢嚟之後個下眼先。呢個遮瑕盤咧 total 有3個顏色嘅，我買呢一個咧係專貨遮瑕眼圈嘅。先講一講佢嘅好處啦，我就覺得呢個遮瑕盤咧佢係佢嗰個質地係好滋潤嘅，咁所以咧係唔會容易令到你卡粉啦。同埋第二個 gimmick 咧就係佢聲稱係唔需要你混色可以直接用嘅，因為咧有陣時一啲遮瑕盤咧係需要你自己將佢入面嘅顏色 mix 完再搽去你嘅皮膚，咁樣先係最合適你嘅肌膚啦。出面有啲係咁嘅，咁但係呢個遮瑕盤咧係唔需要你去 mix 嘅，你直接染佢嘅顏色上面咧就已經用得到噶啦。咁同埋我買呢一個 concealer 咧，佢係屬於2號顏色啦，就係電膚色，佢係專貨遮瑕黑眼圈嘅。我平時都真係用佢咧，先可以橫眉立體咁樣幫我遮住個黑眼圈嘅。但係缺點嚟啦。呢一個系列嘅 concealer 咧，佢入面有6種成分係會引致你生痘痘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今日你唔係買嚟遮黑眼圈，你係買嚟遮你嘅暗瘡痘痘嘅話咧，佢係會令到你呢一個暗瘡痘痘嘅問題咧加劇嘅，因為佢會引致你生痘痘嘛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你本身今日你係要買concealer 遮你嘅暗瘡啊嗰啲咧，咁我就唔建議你買啦。我自己通常買 concealer 咧就係遮有個極深嘅黑眼圈啦。咁如果你呢一個搽黑眼圈本身都唔會容易生粒粒嘅地方咧，咁係冇問題嘅。其實除咗呢一個方形嘅即係concealer之外咧，我自己仲有買佢另外一個長方形嘅 concealer，咁我覺得佢勁得意同埋好有質感咯，我覺得佢。咁咧佢係3隻顏色嘅啫，咁佢有2個呢一個系列有出2隻色啦。咁我買呢隻色咧就係專貨遮黑眼圈嘅，咁就係42蚊人民幣啦。咁但係我其實用咗佢1-2次之後我就冇做啦。我覺得佢個好大缺點就係佢好難推開嘅，所以用佢上面咧就變得佢唔輕薄啊，每次都會
好厚咁樣搭咗上面，咁樣就會好容易卡粉啦。同埋呢一個 concealer 咧係需要你自己揾個顏色先用到，因為你見到中間係粉紅色，佢唔係我哋平時嗰個白色去遮你個淚溝嗰個顏色嚟嘅。咁所以咧佢係需要你自己去混合呢3隻顏色去用嚟遮個下眼圈嘅。咁我就覺得太考嘅技術啦，咁所以我都係推薦大家去買呢一個㗎。咁之後咧就會搽一個定妝蜜粉啦，我唔想。我成段片我個黑眼圈都咁樣擰擰咁樣啦，咁我而家先用一個定妝蜜粉先啦。呢個定妝蜜粉咧叫做輕霧油焦定妝蜜粉啊，佢全部名都好鬼翹口，真係好鬼難讀。But anyway， 我哋而家用嚟睇下啦。咁佢個 design 就係咁樣啦，開跟住有個 pop pop， 跟住然之後咧仲有個 kiki 咁樣嘅，我覺得有個 kiki 咁樣嘅，我覺得呢個設計唔錯嘅 user friendly 嘅。譬如我哋咧，我哋而家用嚟上面啦，你而家見到塊面咁靚靚，我哋試下搽喺左邊面啦，咁一撲。你見到已經係令到我冇本身反光嘅地方已經係即刻做到霧面嘅效果。其實咧係幾中意用佢嘅，因為佢已經係為佢嘅第3晚嚟嘅，因為我覺得佢勁多優點啦。首先第一佢就係有一定嘅定妝控油效果啊。因為咧我自己本身咧係容易出油嘅，咁所以咧有陣時我搽某一啲粉餅咧或者某啲定妝咧，我過一陣咧可能1-2個鐘咧已經開始飆緊啲油出嚟㗎啦。咁但係用佢咧呢一個問題咧係稍微可以延長多啲嘅，佢冇可能做到你完全唔出油，因為我本身已經係一個出油嘅肌膚，冇可能用佢之後係一啲油都唔出嘅，咁呢個係 mission impossible 嘅事嚟嘅。咁但係咧用佢咧呢一個控油嘅效果咧，確實係可以改善啲嘅。而第二點咧就係佢有一定嘅霧面效果啦。你見到啱啱係咁油靈靈嘅情況，而家用完佢已經係成塊面勁霧面啦。而且呢個霧面嘅效果咧係會令我覺得我皮膚好似收縮咗啦個毛孔，而且咧好似令到你皮膚靚咗咁樣嘅。同埋咧，我覺得佢有個好處咧，就係油性肌膚嘅朋友們咧，你都唔驚用佢會生粒粒嘅。定妝蜜粉咧，我單獨咁樣用佢好多次㗎啦。必須重申，佢已經係我用緊嘅第3晚嚟㗎啦，我都冇出現任何生痘痘嘅情況，咁所以我都係幾推薦大家用佢㗎。咁去到眉筆方面咧，佢有2個眉筆咧，我都推薦大家去用嘅。咁我今日會同大家去示範嘅咧，就係呢一個精準描繪自動畫筆啊。咁佢係人民幣49蚊啦，亦都有3隻顏色嘅。咁我哋試下啦。咁佢呢個筆頭係45度斜角。咁我自己咧就好推薦大家去買呢一個眉筆啦，因為佢個顏色好自然啦，而且個筆頭又好細好易畫啦，所以佢畫我哋個眉形咧就勁方便啦。咁第二個我都好推薦大家去買嘅咧就係呢個眉筆啦，佢就叫做有焦霧感塑形眉筆，佢 total 有3隻顏色。我今日買呢個顏色咧係01號灰色嚟嘅，個顏色係好自然嘅。另外咧佢入面咧有個保濕成分啦，係可以令到你畫去眉嘅時候咧唔會乾燥甩粉啊。而且第二咧佢入面有個成分叫做小竹樹蠟，咁咧小竹樹蠟咧係有塑形嘅能力嘅，咁所以都係好啱去畫你個眉形啦。而我自己嘅 comment 咧，我以前好中意用佢嘅，佢都係已經係我用緊嘅第3支定第2支嚟嘅啦，因為佢都好易畫好易推啦，而且佢畫我哋個形咧都係好靚嘅。不過佢有個好大缺點就係佢係需要你批咧攞刀去批去用嘅。咁如果你唔識批咧，好似我咁咧，我已經係批成咁樣嘅類型，就變到你勁而家咁樣咧，佢筆頭咧已經俾我玩壞咗，已經係畫唔到噶啦，已經係用唔到噶啦一支。咁所以我就冇再繼續用佢啦。咁我覺得佢唯一嘅缺點就係需要刨咯，不過佢29蚊確實又好平嘅。咁我覺得呢2支有咩分別咧？就係如果今日你係需要去塑形去畫你個眉形咧，我就建議你用呢一支，因為佢比較顯色度比較高啦，咁佢畫你個眉形咧會比較容易畫同埋靚啲嘅。咁但係如果今日咧你係需要去填翻你個眉嘅顏色咧，咁你就係需要用到佢啦，因為佢個顏色比較淺色啦，咁佢畫嗰個填眉色就會比較自然啦。但係佢嗰個畫眉，譬如畫眉尾咧，咁就未必咁啱啦。咁而家咧去到畫眼影方面咧，我就會用呢一個 Judy Dior 嘅7色玩趣組合盤啊。每一個組合盤咧佢都有7隻顏色嘅，而佢 total 咧呢個組合盤有出10隻唔同嘅款啦。我今次買個咧係26號款嚟嘅。首先我覺得呢個眼影盤79蚊嚟講，我覺得佢係勁高質啦。首先第一就係佢唔會有飛粉嘅問題出現，因為有陣時越 cheap 嘅眼影咧就會有個問題，就係你攞個掃一掃個眼影咧就會有啲粉飛晒出嚟嘅。咁呢一個眼影盤係唔會出現呢個問題嘅。第二我就係覺得佢顯色度都幾高啦。第三就係佢顏色好豐富嘅。你見到一盒裡面已經有7隻顏色，佢呢一個系列出咗10隻款，total 70隻顏色俾你揀嘅咯喎。咁而且第四就係佢個粉感好細滑啦，咁所以唔會有種廉價嘅感覺。而且我覺得咧佢個價錢咁平咧，79蚊一盤咧，你係會有種感覺係你見到就會買，即係你中意嗰隻色你就會買，你唔使諗佢太貴啊。咁第二我都想同大家介紹嘅眼影咧就係佢呢個液體嘅眼影啦，咁佢係29蚊啦，都有5隻顏色嘅。今日揀呢個咧係 S02叫做木蘭粉啊，佢係一個唇膏嘅頭，好容易上啦，而且咧佢嗰個顏色咧又好靚啦。第三就係佢好 long lasting，唔知係咪個液體嘅關係咧，佢係搽完上去咧，我可以嗰個顏色係唔會氧化，可以 keep 到勁耐嘅一個。咁咧去到畫眼線方面咧，我就會用呢一個啦，咁佢就叫做精準勾勒眼線。算啦，我都係唔讀啦，直接 show 俾大家睇啦。39蚊，佢 total 有3隻顏色。畫嚟試下先。咁其實呢隻眼線鋪我都幾推薦大家去買，因為我覺得佢係筆頭好細啦，又容易畫啦，而且仲係防水嘅。另外咧，佢就係好快乾嘅。不過如果你今日係一個化妝新手咧，或者太快乾嘅眼線筆就唔係幾好咯，因為你畫完覺得唔 OK， 你又抹嘅話咧，佢已經乾咗，咁你抹就勁麻煩啦。呢支眼線筆咧5分入面我都會俾到4分佢，因為我覺得佢個筆頭咁細咧，真係好容易壞嘅。
咁你話臥蠶方面咧，我就會推薦佢哋嘅一個雙頭臥蠶筆啦，一邊畫嗰個臥蠶啦，一邊睇下畫嗰個臥蠶底底嗰個陰影線嘅。咁我就覺得佢勁方便啦，因為一支已經有晒兩個 function。咁我而家個臥蠶咧就畫好啦。咁其實佢 total 咧有出兩隻色嘅。我今次呢一個咧係 S02號色嚟嘅。咁 S01同埋 S02咧都係一啲自然提亮嘅顏色啦，就會偏淡啲啲嘅，就會係有種 bling bling 嘅效果嘅。佢仲有 N01同埋 N02咧就係比較實色嘅。咁就我自己就會覺得，如果搽去嗰個臥蠶位咧，就會有種眼斑斑嘅感覺，所以我自己就推薦大家去買 S01或者 S02嘅。咁我覺得5分入面我都會俾到4分佢嘅，因為我覺得佢雙頭呢一個設計係好方便嘅。去到睫毛膏，我就會推薦大家用佢嘅精細嬌俏金屬睫毛膏啦。咁佢係人民幣50蚊啦，有兩隻色嘅，啡色同黑色。今日呢一個咧就係黑色嚟嘅，不過因為我而家做咗直眼睫，我就冇辦法去展示俾大家睇佢嘅威力啦。但係咧，我覺得佢係幾好用嘅，因為我以前係俾佢驚豔到嘅，因為佢個筆頭好細嘅啫，係咁樣嘅。佢筆頭咁細咧，其實佢專貨畫下眼睫毛啦。不過我以前咧用佢咧係上下眼睫毛都會照用嘅，同埋佢好 long lasting 啦。咁嗰個翹度咧可以 last 到好耐，咁呢個都幾唔錯嘅，我覺得。咁但係咧，佢有個缺點就係、我唔知點解，定係所有睫毛膏都係咁咧，即係佢用耐咗咧，佢前面嗰個筆頭咧喺呢個位係會有呢一個毛，有堆毛喺度㗎。不過咁我好耐冇用佢，所以就 show 唔到俾大家睇。但我係唔知點解會有堆毛。咁不過咧，我覺得佢嗰個筆頭咁細咧，你畫嗰個睫毛咧係可以好條條分明同埋好靚嘅。咁所以5分我俾4.5分佢。去到胭脂方面咧，我就會用佢。咁咧佢就叫做單色凍乾胭脂啊。咁佢係人民幣44蚊啦 ，total 有5隻顏色嘅。我覺得呢個胭脂真心好優秀，因為咧佢人民幣44蚊啦，跟住但係佢個粉感咧，佢個粉感係好細滑嘅，係勁滑，一啲都唔 cheap 嘅。同埋咧，佢有個好大優點係佢係零飛粉嘅，因為咧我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啲，就算你唔係話好 cheap 嗰啲，你佢可能係韓國嘅胭脂咧，佢都會有陣時，譬如你攞個胭脂掃佢咧，跟住邊邊都會飛咗啲粉出嚟嘅。但係呢一個係完全冇㗎，即係佢完全係唔會飛任何粉出嚟啦。同埋佢顏色又勁自然啦，佢有5隻顏色啦。我呢個顏色係04嘅，我覺得佢好自然嘅嫩粉顏色嚟嘅，所以我好中意用佢啦。同埋佢又 last 得耐啦，所以講真44蚊我真係完全揾唔到挑剔佢嘅地方咯。可能佢冇塊鏡咯，所以5分俾4.9分佢就係因為佢冇塊鏡。咁去到修容方面咧，我就用呢一個啦，就係高光修容綜合盤咧，因為咁啱佢其實好似好定期都會同唔同 IP 合作，咁啱嗰一期係用同 Mickey Mouse 就有個 Mickey Mouse 嘅公仔喺上面咧，咁我而家嚟用下。其實開嚟咧佢有4隻顏色啦，包括2隻嘅陰影啦，一個嘅提亮同一個嘅 highlight 嘅，咁我哋試下用。咁呢個陰影盤咧，譬如修容方面咧，佢有2隻色啦，淺啡同深啡啦。咁淺啡就係貨修鼻翼嘅，深啡就係貨修呢個下輪廓嘅。咁我就覺得其實淨係陰影嚟講，好似有少少唔夠用，因為有陣時譬如你想修你個面係有多啲層次多啲立體啲嘅話咧，咁可能一隻色就未必夠你成塊面咁樣用啦。同埋譬如我之前有用過 Himi 嘅一個修容盤咧，佢一個修容盤已經有3隻顏色嘅咯，咁就可以比較。再可以修你個面係更加和諧少少咯，咁但係得一隻色就可能未必太夠用。咁而我網上面咧都有見過啲 comment 就係有人話用佢之後有啲皮膚敏感啦，不過我自己用過佢好多次，我就冇出現呢個問題。不過大家都可以攞嚟參考一下嘅，或者你皮膚真係好敏感，可能就最好就小心少少用啦。去到唇膏方面咧，我就會用佢呢個精華胎唇粉霜啦。咁我用呢一個顏色咧就係 N15號色嚟嘅，咁咧佢係個筆頭係咁樣嘅，好似一個。唔識形容一個，佢筆頭係咁樣嘅，咁我哋而家一於嚟試下。咁咧而家我嘴咧就已經搽完佢一個唇膏啦，佢聲稱係可以減淡細紋嘅，我覺得都少少咯，但係唔係話好明顯可以減淡得到咯。同埋呢個質地咧，可能係會容易令到你個皮膚比較乾，咁所以如果你本身勁多乾紋咧，咁可能就要用翻啲比較即係潤身少少嘅質地啦。覺得唇膏咧呢隻顏色都自然都靚嘅，咁但係佢其實有20隻色好多嘅。不過我自己咧可能其他顏色唔係好啱我咯，我就覺得佢嘅，所以其實佢自己本身出嘅唇膏我都唔點買嘅。去到最後一步咧就會用定妝噴霧啦。今日用呢一個咧就叫做水潤定妝噴霧啦。佢聲稱咧有91% 嘅水深根水嘅，sorry 係人參，聲稱係有90% 嘅人參根水嘅。好啦，我哋噴嚟睇下啦。其實係影唔到嘅，唔緊要。我其實咧覺得佢呢一個噴霧咧，首先必須要大讚嘅就係佢個粒子，佢個粒子係超細嘅。啱啱咧，我唔知你，我啱啱噴到佢依個距離咧，我都係 feel 唔係太到個粒子，因為佢粒子太細啦。所以其實我覺得呢一點係好好，因為佢好容易吸收啦。而第二咧就係佢好多保濕成分，所以係可以幫你個皮膚再做多一次補水嘅效果嘅。但係去到定妝個效果咧，因為我自己其實唔係話用佢好多次啦，所以我唔係超感受到佢嗰個定妝嘅
威力啊。不過上網睇咧都確實有幾多人 comment 話佢呢個定妝噴霧都 OK 嘅，咁所以我覺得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試下佢嘅。咁咧而家我成個妝就化好啦，其實總括而言啦，我覺得 Jodie Dorr 嘅 product 都係可以一試嘅。不過我自己比較最推薦大家去買咧，就係佢嘅妝前霜同埋粉底啦。我覺得係對我嚟講係容易敏感同埋生粒粒，所以我都唔建議大家去試。不過除咗呢兩樣嘢之外，譬如佢嘅定妝啊、眼影啊、眼線啊、唇筆啊、嗰個臥蠶筆啊、眉筆啊嗰啲咧，全部咧我都好推薦大家可以不妨一試下。所以大家如果經過內地見到佢有佢嘅分店啦，或者係淘寶咧，都不妨一試下佢嘅呢啲 product。咁我今段片咧就去到呢度啦，大家咧唔知道我呢個妝同埋呢段片咧有咩 comment 咧，都可以 comment 話我知㗎。另外咧記得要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